驚佢會吉親人。佢仲係會喐嘅，其實。哦，咁生猛啊！你見佢仲喐緊嘅？好似係喎，所以佢係生猛嘅。係咯。跟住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剪走呢個球啦，剪走呢個球，跟住之後咧你就個殼對會切開，跟住就食到啲殼啦。哦。對唔住啊，海膽。跟住對半切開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唔好切到啲海膽肉。呢個波球狀咁樣嘅嘢。呢個就應該係佢，好似話係眼耳口鼻加生殖器官、排泄器官都係喺呢度㗎啦。跟住入面就係咁樣一撇嘢。哦。跟住倒嗰啲汁去，陣間會再沖一沖。佢攤完之後就食嗰啲咁樣嘅海草。激烈的海膽。激烈嘅海膽。咁你會大概望到咯，望到有5瓣咯，呢度就有1、2、3、4、5瓣。跟住咧就繼續煎啦。你沖咗涼未啊？沖咗㗎啦。你使唔使執蛋到未啊？好。你幫我攞個鐵羹過嚟啊！